嗱，各位觀眾謹記，幸運樓係好值得嚟嘅。嗱，無論你係咩年齡段都好值得。哇！嗱，大家睇下5點係有位嘅，係有位嘅。咁啊，就佢啦。你係好需要有耐性㗎。但係咧，嚟越南餐廳咧，冇呢一杯咖啡咧，係失去靈魂。咧經過專人指點，我啊試下用呢啲比較正宗嘅食法，仲要加8薄荷係嘛？咁啊點咗一啲魚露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啊，今集影片咧，我係會過去北京路拍攝一集俾大家睇嘅。咁啊，因為隨住越嚟越多香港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咁啊，第一個肯定最想去嘅地方就係北京路，亦都係大家最耳熟能詳嘅。咁但係3年過去啦，究竟依家北京路又多咗啲乜嘢新嘢，又冇咗以前嘅一啲咩項目咧？咁啊，今集都會帶大家睇下嘅。同埋因為新開咗一條地鐵線路啊，咁啊，所以咧我亦都會詳細咁同大家講下北京路呢邊嘅交通路線咧。首先第一個咧就係面前呢度，我哋所在位置咧就係廣惠路。咁啊，以前咧呢度就有檔食雞好出名嘅，咁但係依家咧已經消失咗好多年㗎啦，但係同疫情係冇乜關係嘅。咁然之後，如果你從呢度開始嘅話咧，呢度有一間八珍煎餃都係唔錯嘅。然之後左手邊大家睇唔睇到滿記甜品呢4個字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百貨商場嚟嘅。呢個商場咧喺度都好耐㗎啦，大概10零年度啦，就叫做5月花廣場。咁上邊都好多嘢食嘅。然之後咧，佢係有連通地鐵嘅路過去地鐵站嘅。咁如果大家話對呢啲都不感興趣嘅，可以直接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咁一行過去咧，就已經係直接入到北京路嘅核心。咁我就先唔過去嗰度住，我哋係會喺呢度行下先嘅。嗱，喺呢度咧，又俾個建議大家。咁我諗喺我頻道嘅觀眾應該好少會揸車過嚟嘅。但係如果真係要揸車嚟嘅話，強烈建議開車嚟到呢個停車場，因為附近嗰啲停車場咧，你都基本上唔使諗啦，就係除咗呢個車位又夠多。嗱，穿過咗大廈嘅走廊之後咧，我哋就嚟到呢度。咁我願意將呢度稱之為應該，如果行北京路，從呢度開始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譬如大家前邊見到紅色嗰部巴士就係107路巴士啦。咁之前咧亦都有觀眾睇我頻道咧，咪好耐之前有部巴士係50蚊，然之後坐24個鐘頭嘅，嗰個係一個觀光巴士嚟嘅，而且咧由於經營不善就已經冇咗㗎啦。咁如果你話我想坐雙層巴士遊覽下廣州中山路街景喎，咁咧你就可以選擇佢啦。而且咧呢個價格極為低廉，你只要2蚊雞人民幣嘅啫。咁啊當然啦，佢係唔可以隨上隨落嘅，總之落一次俾一次錢咁樣咯，咁你坐喺2樓，由中山八路地鐵站一路咁咧呢個方向去中山八㗎，一路可以去到珠江新城嘅。咁慢慢咧，我哋就進入呢個西湖路嘅口啦。咁喺我哋右手邊咧就叫捷登都會廣場啦嚇。咁然之後上邊都係有好多嘢食嘅，上邊有一間越南菜館都係唔錯嘅。咁如果有觀眾你嚟自香港嘅，你翻到嚟遊玩心癢癢，又想食茶餐咁先算啦嚇。有2個選擇我俾到你。咁啊第一個咧就係啱先咧我哋開始嗰度啊，喺新大新隔離咧有一個茶餐廳，其實都唔錯㗎嚇，不過就唔係以前個老闆咯。咁啊第二喺前邊呢一個動漫星城落去咧就有大快活茶餐廳嘅。同埋仲有另外一個叫九龍冰室嘅茶餐廳，都係 OK 㗎啦嚇。咁今日我就唔落去啦，大家記住喺呢個口入係會方便好多嘅。呢個係 F 口 F 口。咁過完馬路之後咧，我哋就過到嚟西湖路啦。咁咧最近呢個地鐵站咧係 D 出口，面前呢個 D 出口，大家記住啦。咁西湖路有咩玩咧？我諗都唔使同大家解釋㗎啦。喺呢度一出嚟係最方便嘅，千祈唔好揀其他口。咁然之後依家咧，我哋就過去小馬站嗰邊睇下。係啊，有大又有細嘅，不過咧都係面目全非㗎啦嚇。過到去再講啦。呢一場雨咧落咗幾日，落下停下，落下停下。我都算好彩啊！出到嚟呢個鐘數咧就唔需要擔遮嘅。嗱，對面咧就係啱先我所講嗰個茶餐廳啦。咁然之後咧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大馬站啦。
咁啊，通常我哋同個老婆如果嚟到呢度都係為咗去呢個洗手間嘅啫。咁呢度都係有個商場嘅，不過就唔夠對面嗰兩個過癮。咁啊呢度賣下啲凍奶茶啊各種咯。咁然之後咧喺呢度係可以一步之遙直入西湖路嘅。咁仲可以去得到廣百後門㗎。咁但係呢度咧就變成咗一個工地咯。嗱就係咁樣啦，已經變成一個工地嘅。即係我細個係經常會經過呢一度嘅，但係咧同我細個印象中嗰啲咧完全已經唔一樣啦！啊，大家睇下呢啲變咗爛尾樓啊！不過再行前少少嗰度咧，就已經隱約見到大佛寺同埋廣百㗎啦。咁我認為而家北京路啊最值得遊玩其中一個項目嘅咧就係大佛寺啦。咁佢係唔需要門票嘅，而且上邊有素食，但係素食價格當然比較昂貴啦嚇，都要成100蚊位啊，好似係我未去過啦。影相係唔錯嘅。咁如果你就得啱時間，佢大概通常晚上7點鐘左右就會着燈嘅，咁啊影翻張靚相先走啊嘛。大佛寺門口啦，咁啊，正如先頭所講啦，你就得啱時間咧，係可以喺呢度影翻張靚相嘅。不過而家呢個鐘數4點鐘，咁啊，梗係唔會着燈㗎啦，着咗燈都唔會太靚嘅啫。咁啊，但係即便如此咧，都會有一啲遊客嚟到呢度影下相、留下念咁嘅。咁至於隔離呢個廣百咧，我諗大家都應該冇乜情懷，又或者對於遊客嚟講上去就作用不大，唔通你買個雪櫃或者冷氣機翻去咩？係咪先？咁但係當然啦，佢哋啲貨物嘅質量係好有保證嘅，又或者如果你想買隻勞力士啊、金錶啊嗰啲，呢度都係可以選擇得到嘅。咁而且咧喺呢度消費免2個鐘頭停車費咯。如果你正對住大佛寺往右望過去啊，有熟路少少嘅觀眾都知道啦。一路過翻去咧，就會去到教育路同埋起義路嘅。咁好老實講，嗰邊咧對於遊客嘅需求並不是太高嘅啫。因為而家嘅西湖路咧，同以前可能你哋年輕嘅時候嘅西湖路就有好大分別啦，係唔會有西湖夜市嘅。如果非要揀一樣嘅話，可能喺呢度穿翻出去轉左過去起義路口同埋大路交界嗰度咧，有一個食包食蛋撻幾好嘅，叫做榮華，我唔係好記得個名啦嚇。咁啊喺呢度行過去大概10分鐘到，應該就會到得到㗎啦。咁我哋係嚟到可以算得上係北京路嘅核心啦。咁啊隨住而家咧北京路一路向南蔓延啊，當你去到北京南路啊、南關電影院咧，都仲係有嘢遊玩嘅。咁但係考慮到我哋嘅觀眾可能係會對北京路認識得比較耐嘅，就唔係話啲好後生嘅客人嘅，可能翻到嚟北京路，可能我想去飲下茶、影下相咁。咁喺呢度咧飲茶亦都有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推介嘅，就係我正前方嘅幸運樓。當你嚟到呢一個口啊，見到呢面前呢幾個咧滴水嘅鐘嘅時候咧，你就要作出抉擇啦。究竟我而家係要去飲茶，或者飲下午茶，就係呢個方向去幸運樓。呢個人士係繼續去影相。咁喺呢度過去咧，就你係可以會見到幾樣嘢。第一個咧，地下嗰啲青石磚。第二咁你可以飲個燕塘牛奶啦嚇，佢哋成日會擺住喺度嘅。咁啊第三前邊咧就仲有清宮，咁呢啲咧都係情懷嘢嘅，同埋清宮咧同以前嘅清宮係完全兩回事嚟㗎啦嚇。咁啊以前可能仲會有啲電影院，而家好似連電影院都冇埋㗎啦。嗱，如果你咧時間校得唔啱咧，就好似我依家嚟到咁樣樣，啲雨水揼濕晒個玻璃，咁你咪睇唔到咯。譬如話面前就睇到明代門洞路面啦。但係如果你時間就得啱咧，你喺呢度可以影張靚相，因為呢度一直穿翻出去咧，就已經係去到財廳前㗎啦。我講得出財廳前呢3個字，應該都大家都估到我啲年齡啦嚇。係啊，呢條路咧仲未變步行街嘅時候咧，當時我仲喺度坐巴士翻屋企。當時坐191，大概就係我而家右手邊咁上下呢位置，或者或者新華書店門口嘅咁啊，哇，超級塞車。當你買完一個燕塘牛奶嘆完之後咧，你就可以入去新華書店睇書啦。咁咧，因為疫情呢幾年啊，佢始終有國企，其實冇乜影響嘅啫嚇。咁咧，
佢就已經裝修得好靚好靚㗎啦。好似一個似咩咧？似一個百貨商場啊，吉之島咁樣嘅，又或者咧仲可以揾到呢個 band 爐添嚇，仲有做緊㗎。咁再行前少少咧，就已經係我啱先講嘅青年文化宮，又或者叫做青宮。當你一直往前行，繼續行就去到財廳前㗎啦。咁如果講到揾嘢食嘅話咧，前邊並不是太多嘅，有2間有一檔食燒臘嘅，過咗馬路就會見得到㗎啦。又或者係西餐廳咯。咁西餐廳咧就應該係算得上廣州最舊嘅一個西餐廳。不過咧就點講咧？我食過一次，不過可能嗰次咁啱佢，我唔好彩啦嚇，出品就一般啲啦。或者而家疫情過咗去之後會好啲啦，係啊。將鏡頭一轉過嚟呢邊，我哋就往南行，繼續往南行咧，我哋就會去到南關戲院啦，大南路交界口啦。咁嗰度咧，我認為又係另外一個熱鬧嘅地方嚟嘅。咁我哋過去嗰邊，因為咧我約咗老婆喺嗰邊等我。我哋又翻嚟呢個路口。如果先係選擇轉左嘅話咧，咁去咗啱先我哋講嘅幾個地方啦，咩書店啊嗰啲。如果選擇轉右，你話我而家就要過嚟飲茶，咁咧你就喺呢度入嚟嘅。咁通常如果我哋呢一代人咧，會將呢個叫名盛廣場嘅。但係咧其實佢已經係俾天河城集團接手咗㗎啦。咁咧，但係遲啲就會撤場啦，唔做㗎啦。咁你話幸運樓點去咧？呢度咁大塊牌你就見到啦。佢就唔喺呢個 lift 口上啊！大家要記住，喺前邊嗰度好簡單嘅啫。見到周生生綠樹之茶，右邊咁大塊牌寫住幸運樓，咁我諗應該都唔會蕩失路㗎啦。如果我哋唔上幸運樓嘅話，喺呢度往右轉就可以過到去大概漁山市嗰個方向咯。即是話以前39中學嗰個方向嘅，我哋會喺嗰度穿過去，然之後過去北京南嗰度嘅。嗱，各位觀眾謹記，幸運樓係好值得嚟嘅。無論你係咩年齡段都好值得嚟嘅。早茶又平啦，下午茶又平啦，而且上邊環境又好好。無論你係宴請客人又還是自己都好啦，係非常有氣派嘅，值得一試。就喺呢度入去㗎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喺呢度穿過去，呢度穿過去就會去到漁山市啦。嚟到呢度咧，我哋又有2個選擇啦。呢度就已經係漁山市。如果你繼續喺呢度穿過去咧，我哋就可以過得到去大概麗都酒店嘅方向啦嚇。咁但係咧，如果你唔係我往右轉咧，就會過到嚟呢度。而家係13中學，以前39中學個門口。咁呢度有乜嘢飲食嘅推介咧？呢一集我都不推介嘅。呢個煲仔飯可以選擇，不過已經裝修好晒，唔知同以前啲味道同唔同啦。最值得推介嘅咧就係前邊一個叫聚寶乳鴿。佢始創於1988。我細個10歲到啦嚇。我阿叔啊、親戚朋友喺香港翻到嚟咧，就係嚟呢度食乳鴿噶啦。嗱，就喺呢度聚寶乳鴿王，早啲嚟，位置唔多啊。緊記啦，佢嘅乳鴿我甚至乎認為係廣州老城區裏邊都數一數二噶啦，而且人哋做咗咁多年，係嘛，價錢亦都唔會太昂貴嘅。如果你話哎呀我唔中意食乳鴿嘅嚇，行前啲咁得，呢度就係廣州其中一條美食街惠福東路。呢一個我哋暫且不表先，因為等陣我哋同我老婆會過嚟呢度食飯嘅。再嚟呢度咧，就仲有一個武林廚神嘅飲茶嘅地方嘅。冇錯啦，就係呢度啦，武林廚神飲茶嘅地方嘅。咁喺咩位置咧？就永慶電影院隔離啦嚇。永慶電影院都唔知，咁我咪真係冇辦法㗎啦。斜對面咧就係麗都酒店，前邊打橫呢條路就係大南路，往右轉過去就係大南路，右邊就係仙湖街。咁今日咧我都講咗好多舊嘅地名，你哋都應該分辨得到嘅。因為咧有啲路名咧係新出嚟嘅，可能你哋真係未必會知。麗都酒店咧而家又重新裝修過啊，整到咁靚嘅喎嚇。上邊仲有咖啡店啦，同埋呢個開咗好多年嘅牡丹樓。以前呢度咧就係大南路啦，斜對面係大南路小學啦。嗰個方向我哋唔過去啊。而家同大家講緊嘅咧就係前邊一個新開嘅商場啦，應該係你哋未嚟過嘅，就叫做養中匯。咁其實呢條路咧面前往右轉過去咧就係高第街嚟㗎啦嚇。左邊咧亦都係天河城嘅物業嚟嘅嚇。佢哋租用咗嘅。上邊有咩玩咧？陶居嚇。
如果你要飲茶，啱先嗰啲幸運樓我唔中意啊。呢度咧亦都係有陶陶居，我亦都同個老婆同個女嚟過一次嘅。咁啊又有奶茶飲啊，又有體育用品啊，各種啦。然之後喺呢度轉入去就係天馬行。啱先我頻道開始嘅時候咪講過話，以前有一個旅遊巴士喺呢度50蚊一位嘅，總站就喺呢度啦。不過正如先頭所講，佢已經係冇再運營㗎啦。咁而呢一個天河城，通常咧我哋以防混淆咧，通常會叫翻佢叫楊宗匯嘅，咁啊冇咁容易混淆。咁喺呢度咧有咩值得嚟咧？就係前邊通常你會坐地鐵係好容易混淆嗰個地鐵站，呢個叫北京路地鐵站。咁當然你話兩個地鐵站其實爭得唔係好遠嘅啫。甚至乎我覺得如果你對廣州唔係好熟悉，嚟得次數並不是太多，冇喺度住過，冇喺北京路度住過咧，我強烈建議大家嚟呢個地鐵站會更好。佢係屬於6號線。啱先我哋講個公園前地鐵站咧係屬於1號線同2號線嘅交匯。就係面前呢個位置啦。面前打橫呢條路就係萬福路，一直往前行就會去到天字碼頭。見到前邊有幾棟樓起緊啊！嗰度咧就係太平沙啦。如果喺前邊或者再行前少少，或者喺面前呢度往右轉過去咧，你就可以去到海珠廣場。所以正如我先頭所講，如果你坐地鐵嘅話咧，其實呢個站係比較 nice 嘅。咁你話如果好似我哋呢啲咁大佬住咗咁多年嘅，慣咗啦，又或者屋企就腳嘅，咁啊公園前地鐵站確實係我哋選擇得比較多嘅。咁但係如果你作為一個遊玩嘅話咧，嚟到呢度都唔錯，而且咧你陶陶居都得咁好多分店嘅啫嘛，佢裏邊環境都幾好，影相都幾靚嘅。不過當然啦，你話同幸運樓比，咁佢樓底就梗係冇咁高嘅。幸運樓係主打結婚飲宴㗎嘛。咁啊再嚟，如果你話你後生嘅時候咧，同啲親戚朋友嚟過太平沙食宵夜，咁太平沙而家變咗嗰兩棟樓就冇宵夜嘅。不過喺隔離就係隔離嗰度啫。大家睇唔睇到美榮粉店？咁啊，亦都係我強烈推介喺越秀區嚟講為數不多食宵夜一個唔錯嘅地方嚟㗎啦。當你食完宵夜，我唔中意行北京路，你一直往前行，你行下海珠廣場又得啊。行完海珠廣場起義路一路往北行，咁啊行翻過去北京路又得。嗱，面前呢個位置咧就係地鐵站嘅入口啦，係咪好方便咧？即使係商場裏邊咧都係有入口嘅，咁啊好玩啊嚇！好，咁我接到個老婆啦，終於而家繼續係冇落雨嘅，咁遊客亦都越嚟越多。我哋而家就去食晚飯。咁啊，今晚咧我就同個老婆去一間我哋以前拍拖都經常會去嘅一個越南菜館啦，大頭蝦。咁啊嗰陣就冇咁爆棚嘅，而家就好爆棚啦。不過而家呢個鐘數5點都未夠，去到應該有位嘅出發。我要飲越南咖啡。嗱，而家呢個鐘數咧爭少少夠5點，大家睇下啦。咁咧，我哋就快啲去前邊嗰度睇下有冇位。咁如果冇位咧，其實都好多選擇嘅，譬如話對面榮豐啦嚇，泰國菜我都決定咗嘅。就算如果前邊冇位咧，我哋就同個老婆過嚟榮豐食泰國菜。另外再留意一下大家，今日咧係一個星期一嚟嘅，咁啊落咗係落咗一日嘅雨啦，但係都多遊客㗎喎，你睇下排晒隊咁㗎喎，次次都排隊咧，呢間唔好理佢啦。咁啊再嚟咧，以前呢個口就係入去大佛寺嘅，咁而家就係唔喺度入㗎啦嚇。以前呢度入去衛生西街小學，咁啊仲有呢個蘇記已經變咗遊客味道嘅蘇記啦。我細個咧第一次食牛雜就係食蘇記啦，不過可能個名係一樣嘅啫，換咗都好多年㗎啦。我講緊嘅以前唔係喺呢度喎，而係喺新大新昌興街門口嗰個以前喎，1984年喎，唔係呢度喎。就係面前呢度啦，5點鐘就已經開始排隊啦。咁啊，而家睇上去應該唔使排隊嘅，我哋過去攞張飛先。排隊就唔鬼食啊！個老婆話過去對面食華輝拉腸啦嚇。哇！嗱，大家睇下5點係有位嘅，係有位嘅。咁啊，就佢啦嚇。嗱，嚟得夠早嘅好處咧，就係都仲有位。坐邊度好啊？哇！但係咧，大家要知道5點鐘都未夠咧，已經坐成咁嘅咯。咁啊，知道有幾恐怖啦嚇。埋邊啦。嗱，非常幸運地咧，我哋就攞到位啦大頭蝦。
咁咧嚟到呢度咧，必點就係呢一個。通常咧第一件事坐低咧，你係要先點一杯呢個嘅，咁樣先正宗噶嘛，係咪？佢係用呢個滴漏壺滴嘅，咁啊最好咧你係揀凍嘅，咁啊28蚊一杯唔平啊，老實講。但係一杯越南咖啡同埋一個檬粉咧，就係食一個越南菜嘅精髓啦。其他唔食都得，呢兩個一定要食嘅。去得出面。嗱，除此之外咧，佢哋當然仲有好多甜品嘅。咁啊，呢啲我就唔慢慢讀啦嚇。老實講啊，呢啲咧唔係重點嚟嘅，重點咧係呢一本啊，呢一本嗱就係呢個啦，大頭蝦粵式風味餐廳。咁咧，梗係食檬粉㗎啦嚇。咁啊，當然咖喱牛腩飯都可以嘅。咁啊，我可能會選擇一個咖喱牛腩飯。其實咧，我自己咧就唔係好中意食呢個香茅牛肉飯嘅嚇。咁啊，仲有一個叫特別檬粉都唔錯嘅。以前係經常食咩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嚇。牛腩飯都會有嘅，價錢啊唔係好貴啦。譬如好似呢啲咁，大多數都係30零蚊。咁啊，以前仲平嘅。一 kit 過嚟咁就係香扒飯啦，價錢爭好遠啦，同以前。咁啊，仲有啲海南雞飯啦，又或者炒飯都有嘅。仲未到核心嘅咧嚇。哦，仲有呢個印尼炒飯，我都係好中意嘅以前。芒果糯米飯，老婆睇啱芒果糯米飯，我哋直接去睇檬粉啊！哇，嗱呢個就未見過啦，叫做檬博啊，係嘛？我真係唔識啊嚇，算我孤陋寡聞啦。咁仲有好多呢啲春卷檬粉啦，特色檬粉啦，雜錦檬粉嘅，咁啊要特色檬粉，又或者係牛筋丸檬粉，各種嘅大多數價格圍繞都係40零50蚊啊！真係個價格同以前我哋嚟爭咗好遠㗎啦啊！我講以前嚟咧，廣州嘅樓價咧係3000蚊一平方嘅，依家咧我哋早幾日睇過啦，35000，咁啊就個價格就係咁樣樣啦嚇，變化都好正常嘅。再嚟啊嚇，呢個亦都係我想叫嘅，咁啊3個袋住一個檬粉，一個特別牛粉，同埋咖喱牛腩飯袋住先嚇，咁啊再嚟仲有咩冬陰功粉都有啦，沙爹生牛肉，大家聽個生牛肉好怪，其實唔係啲牛肉掟落去，好似我哋講翻呢個先嚇。其實佢咧係將啲牛肉掟落去生住咁掟落去嘅啫，就唔係俾你食生牛肉嘅。咁啊，再嚟後邊就係星洲炒米啦，我都好中意佢哋嘅星洲炒米嘅。同埋仲有呢個喺其他地方餐廳唔得常見㗎啦嚇，金邊湯粿條嚇，好似潮州菜咁啊，係嘛？咁啊，再嚟後邊就係呢啲春卷啦，春卷呢啲都可以話嘅，咁嘅價錢啊，已經變到30幾蚊。蔗蝦手卷拼盤，即係一條蔗上邊包住啲肉咁樣樣咯，我都好耐未食過啦。咁就仲有粵式卷粉啦，嗱佢嘅餐牌係夠晒大。除咗越南菜咧，就仲有好多泰國菜嘅。我未揾到我之前食過嗰個泰國菜啊。話說咧，我哋有一次出去泰國旅行之前咧，咁就嚟呢度食個青木瓜沙律，食完之後咧就覺得哇真係唔掂。咁啊到最後我哋去到泰國再食多次，發現仲勁嗰啲味，仲誇張啊！應該就係呢個啦，48蚊。仲有啊，原來又或者粵式青芒沙律啊，呢兩個大家過嚟挑戰下啦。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後邊啊仲有啲海鮮啦，我就唔慢慢同大家讀。我哋嘅咖啡咧就送咗上嚟啦。咁啊啱先咧就問過，原來咧凍嘅咧就喺下邊做好嘅。咁我哋係想睇到呢種效果嘅，所以咧就唔好喺下邊搞，就喺呢度慢慢滴。我咧對咖啡都有一啲粗淺嘅研究，咁咧我都識整呢個嘅嚇，揭起少少俾大家睇下。哇嗱，仲喺裏邊滴緊啊，係咪？我呢個位置都聞到。好香啊，係嘛？哦，好嘅。咁啊，再嚟咧，靚女又俾咗個魚露我哋嘅。咁啊，我估咧，我啲觀眾啊冇乜理由話唔識嘅，咁但係我都科普下啦，等我認下叻都好嘛。下邊呢度咧係煉奶嚟嘅，咁你啲咖啡咧滴咗落嚟之後咧，咁啊點解佢冇濾紙都能夠可以唔會有啲渣落多多？因為佢會熱咗啲咖啡粉之後咧發脹啊，咁過唔到中間嗰個地方啊嘛，咁咧就會滴落去嘅啦，慢慢滴慢慢滴。咖啡咧你係好需要有耐性㗎。但係咧嚟越南餐廳咧冇呢一杯咖啡咧係失去靈魂嘅。咁但係咧，如果係最好係有凍嘅咯，但係冇辦法啦。唉，仲有發包係嘛？發包捲嗰啲肉落去咁樣食係嘛？我哋下次咧咁同埋咧，我哋已經開始申請緊護照啦。申請完護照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東南亞玩啦，係嘛？等個女放假先啦。經過一段時間之後咧，呢個滴漏咧就差唔多搞掂啦嚇。
係嘛？好原始啊，佢冇用濾紙啊，濾紙嗰啲味唔同嘅。咁啊，再等多一陣仔，咁啊就可以拎出嚟㗎啦。呢個係冇病㗎喎嚇。咁其實佢哋梗唔得啦，唔好啊唔好啊！你千祈唔好嗌佢有一個研究咗幾百年嘅咁樣滴就冇事㗎啦。係啊，嗱啱好啦。嗱應該就可以啦。咁我咧就嗱冇滴啦，係咪？咁咧，然之後咧你嚟負責開光啦嚇，你嚟攪勻佢啦。攪勻佢啊！攪勻佢。啊幾靚係咪？就係追求呢一種效果了，一杯好靚嘅越南咖啡就搞掂啦。咁至於我哋嘅甜品咧就上咗嚟咯噃，但係咧呢度餐位就比較細，我覺得可能全程揸住部機整係嘛，試試熱嘅我又真係第一次飲啊！我通常都係飲凍。好夠味啊！夠晒味。哇，夠晒味！呢個原來好夠味喎，真係喎，同我自己沖嗰啲完全唔同喎。呢個原來榴蓮。哇，苦到啊！你千祈唔好飲咁多，佢飲咗咧瞓唔着覺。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啦，呢個榴蓮唔知乜嘢嘢啊哦，榴蓮糯米飯。原先咧我哋想攞芒果糯米飯嘅，咁但係近期咧食得芒果太多啦，先食呢個糯米飯先。呢個係好似我哋食緊一個極高配版嗰啲咧榴蓮披薩咁啊，係熱嘅榴蓮啊，馬來西亞冇呢種嘅。但係有榴蓮，係啊，試下轉過嚟呢邊睇下，就係咁樣啦。糯米飯，但係佢糯米飯裏邊就冇椰汁嘅。泰國嗰啲芒果糯米飯裏邊係有椰汁嘅，都有係嘛？但係唔係好濃。同埋咧，我中意佢啊！佢呢啲糯米飯咧，有時候我哋食泰國嗰啲芒果糯米飯咧，佢係會好溶嘅，好搭住嘅。咁其實對呢隻正宗嘅。咁啊呢種咧就冇咁流質咯，咁然之後咧就飲啖越南咖啡，哇！好似越南咁啊！嗱你睇下啲咖啡，佢係要粗磨㗎，唔可以幼磨嘅，幾多喎？重手過我自己沖嗰啲咯嚇。哇！你好啦，再飲啊！你瞓唔到啊？今晚啊，都係對呢個有興趣係嘛？我哋啲嘢食就到咗啦。咁啊，仲有個飯嚟緊嘅嗱，呢啲咧全部嚟晒啦。呢食越南粉，睇下呢個先啦。嗱，啲牛肉切到幾薄係嘛？咁啊，仲有啲咩啊？仲有啲牛丸，仲有啲牛片啊，就係咁啦，好簡單嘅啫啊。我都係甜翻。咁啊，再嚟呢啲粉咧係呢種幼嘅金邊粉，應該係咁叫咯。咁啊，再嚟佢哋仲有配一兜咁嘅嘢嘅。其實我自己咧對呢隻草咧我就麻麻嘅，真係好麻麻嘅。反而咧我咧就中意下邊啲芽菜嘅。基本上啲芽菜咧我就眯埋眼掟晒落去㗎啦。啲芽菜就係咁掟晒落去就唔理㗎啦。嗰啲咧就中意落就落，一條半條咁嘅啫。咁啊唔知我食得正唔正宗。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仲有一個檸檬嘅。咁啊啲汁佢哋應該已經幫我哋擠咗出嚟㗎啦，應該擠咗出嚟嘅。咁啊就開餐啦！以前咧同個老婆啦拍拖嗰陣啊就係中意嚟呢度㗎啦。喂，真係冇錢啊嗰陣，一來嗰陣又平啦你係可以一兜粉兩粉食，一來咧慳錢，二來咧煙韌，係啊真㗎我講。咁啊其實我哋都食得唔係好正宗嘅啫，多咗隻筷子㗎。咁啊再嚟，其實呢個咧春卷咧係攞呢個包嘅係嘛？應該冇記錯啦，係嘛？咁多年冇嚟食過啦，你又可以擺個紫蘇葉嘅係嘛？嗰個係紫蘇葉係嘛？幫手整個紫蘇葉啦，係啊，是但啦就咁啦。咁啊，始終喺旺地呢度係會比較逼傑嘅，呢個係真嘅。咁啊，餐廳環境係，老婆啱先試過嗰個辣醬，佢話好辣咁樣。你擠少少檸檬，啲檸檬落去係嘛？總之我哋自己中意點食就點食嘅，都係嚇。咁啊，可能有啲手法唔係好正宗嘅。我哋咧已經係起碼10年未嚟過大頭蝦㗎啦，唔止添埋一個女出世之前，出世之後呢一間我講係呢一間。嗱呢個上菜啦，咁啊啱先打斷咗，我哋咧就繼續食埋呢個。原來下邊啊仲有呢啲鹹酸㗎。咁咧話說我都食過好幾間喺廣州嘅越南菜館啦，始終都係呢度好。唉，整件大嘅先。咁啊，今次我哋加啲辣少少嘅落去啦，不如呢個
荷葉啊，加薄荷葉，我唔中意薄荷葉嘅，我好討厭。先咧經過專人指點，我啊試下用呢啲比較正宗嘅食法，仲要加塊薄荷係嘛？咁啊點咗一啲魚露嘅，加塊呢啲再加低嘛係嘛？係咪㗎？就咁啦嚇，就咁等落口，嗱就係咁啦，咩都等晒落去㗎啦係嘛？哇咩味都有啊，酸甜苦辣都有，因為魚露好香啊，同埋個辣椒仔好辣咯，同埋牙膏味咯，係。好清新啊！咁然之後咧，你覺得仲唔夠清新咧，就喺呢個碗裏邊夾一件，夾唔到啫，我喺快熱工夾一件鹹酸，夾唔到呢個咁啊，下邊呢度咧仲有青瓜嘅，夠清新。接落嚟就到主食啦，因為粉係不能打包，唔可以浸太耐，咁啊所以咧就同呢個開始食啦。我記得以前咧佢哋啲湯底啊食嘅時候咧都係好清新嘅，相信依家都係。接落嚟就食粉啦，咁啊好似係呢個咁樣點嘅嚇，點呢個辣椒醬啊，哇咁鬼勁喎！唔好點多啊，好辣啊！嚟啦，我哋呢啲食酸酸辣辣，唔似話我哋廣州食到辣椒油咁辣嘅。不過咧，你話唔辣就假嘅啊，係啊。咁咧點魚露啊，其實唔應該係點魚露㗎，不過我哋中意點食點食啊。唔同嘅四川係食麻㗎，湖南啊嗰啲先至食辣㗎。又講翻以前咧，當時咧我哋出去外邊啲餐廳食嘢啊，都覺得啊，佢哋啲牛肉係好靚嘅。咧今時今日都係冇變過㗎。每種牛肉都係好有牛味嘅。然之後咧，你個口仲辣緊，我食住粉。其實咧，呢個粉同埋檬粉咧，我係中意呢個粉嘅。咁咧，檬粉咧，清新啲啦嚇，但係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嗰種味。但係咧，呢個咧就真係似似啲我哋廣東嘅河粉啦。我哋廣州人咧特別容易接受到越南菜嘅係嘛？大家食嘅嘢咧都係咁清新嘅，同埋氣候都比較相似咧。好似38呢個反而係最平㗎，係啊。即係大家係啊，反而仲平過檬粉啊！等我試住芽菜啊，仲有牛肚啊！呢個好食啊！咁啊，再嚟咧，大家睇見我哋呢啲湯底咧都浸咗一段時間嘅，但係其實咧啲粉一樣唔會話出現嗰種浸到淋晒嗰種咁嘅，因為米嘅比例比較多，而且咧大家睇上去啦，米嘅比例係好高啊，唔會有嗰種透明啊。好多燉麵嗰種感覺嘅，而且呢啖湯咧仲係好清啊，可以飲。好算頂。好，接落嚟咧就到個咖喱牛腩啦。佢哋啲咖喱牛腩咧又好食嘅。咧嗱，喺上邊有汁嘅啲油嘅。再嚟薯仔，但係反而我唔係好中意佢薯仔，我中意佢哋啲牛腩嘅，因為裏邊咧有呢啲香芹啊、剩啊嗰啲咧，咁啊佢又唔會話搞到好辣嘅咧。咁然之後咧你就加少少飯啦，點啊？嗱，加少少飯。哇！真係食唔晒。好啦，夠啦，係啦。唔同以前啦，20年前係可以食得到嘅，依家咧就有啲吃力。呢個就係佢嚿牛腩啦。究竟仲係咪以前嗰陣味咧？會唔會好辣㗎？會唔會太辣啊？唔算太辣係嘛？睇下，哇！好勁嘅椰汁味，係啊，好椰，應該叫椰漿唔係椰汁。啲咖喱啊，加包嗰啲印尼嗰隻椰漿啊。哦，咁就唔同晒啦。係啊，差好遠，馬上柔和晒咯啲味道，唔會話好辣咯。印尼嗰隻又香。咩牌？紅雞啊，唔會太辣㗎喎，咁又有啲蔬菜中和下。我諗呢啲辣咧應該嚟自呢度。好嗱，我哋又食飽飽啦，180幾蚊打包一啲翻去俾個女食，其實係咁嘅。我哋係叫多咗嘅，咁啊一來係照顧個女啦，二來咧真心係食唔落嘅。以前咧就後生，咁咧就梗係食得多啦。咁啊時至今日咧就真係冇辦法啦嚇。價錢唔算話有太大變化，但係咧份量咧一樣係保持得到嘅，超值。咁啊最初我哋都以為自己食得晒嘅，個粉食有邊樣食得晒？個咖啡食晒咯嚇，個春卷都可以食晒嘅，留翻啲俾個女咧。而家飽到非常。
咁啊，接落嚟就行下夜晚黑北京路啦嚇。嗱，而家呢個鐘數咧係6:13，咁啊天色就慢慢開始暗，人咧亦都越嚟越多啦。正如先頭所講，今日係一個星期一，都有咁嘅人流量。北京路果然係北京路啊！嗱，我又同個老婆咧，而家嚟重溫下當年拍拖嘅情景啦。咁啊，我哋收工，咁啊嚟到呢度咧，差唔多時間，咁啊食咗飯先，食完飯啦，喺北京路行下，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嗰陣拍拖嘅時候咧，已經係步行街嚟㗎啦。咁啊，至於你話係咪有咁熱鬧咧，都大同小異啦。唯一唔同就係嗰啲奶茶店咯，冇咁多。嗱，我哋係食飽飽啦。嗱，各位觀眾，如果你翻到嚟北京路遊玩啊，好似我哋咁食飽飽啦，咁啊趁住呢個時間就可以行下呢個北京路步行街。咁啊奶茶我諗你哋都唔會買嚟飲㗎啦。咁啊睇下以前有咩變化，譬如話咧啊，以前邊度有條天橋，邊度有條人行天橋，咁你可以緬懷一下，影翻張相都好過癮嘅。接落嚟，我哋睇下時間就唔走得翻，有冇緣分6點半過去睇下大佛寺開燈。啱先我過去證實咗啦，大佛寺係未開燈嘅，咁啊所以大家如果真係好想睇嘅話咧，一定要校啱時間啦。7點鐘啦，7點鐘就冇錯噶啦。我哋繼續沿住呢度行下，啱先未開燈嘅情景，而家就開齊燈啦。啊，上邊嗰啲燈籠就開得好靚，咁有幾個打卡點嘅，譬如話面前呢一度咁，你可以影晒成邊成行紅色嗰啲燈籠，然之後咧，如果你塊面咧向住呢邊咧，佢啲燈就會打落你塊面度，變到五顏六色。咁啊，再嚟呢度，哇！呢度仲有個李白喺度喎，嗱，呢度咧就啱先我所講啊，李白巷嗰度啦。咁朝頭早冇咩嘢睇嘅，到夜晚黑呢個時間咧，就有個古人走出嚟喺度穿越翻嚟㗎啦嚇。影相都係唔錯嘅。哦，仲有而家整咗個射燈添喎，好靚喎！影相都可以影得到。咁啊，再嚟咧，另外一個影相位啊，就係呢個花店，你唔買嘅，人哋冇理由俾你影相噶嘛，係咪先？咁你可以側咗起身企喺度，然之後呢啲燈你企喺嗰個前邊嘅環衛工人嗰度影埋嚟，咁係都係好靚嘅。我老婆話：遲啲咧呢幾間鋪頭啊，冇啲實力都租唔起，一定係要賣金嗰啲鋪頭先租得起喎。賣衫嗰啲利潤已經好高㗎啦，都得唔得啊？一定要賣金先得。嗱，再嚟我哋咧，終於嚟到呢個古城牆呢個位置啦。其實就係以前啊，北京路嗰啲舊街啦，嗰啲石級啊嗰啲，譬如話面前呢個係宋朝㗎啦。呢個係宋元時期嘅路面啦，咁你翻到嚟影下相，亦再係不妨嘅。咁啊正前方啊，大家睇下，靚到咁樣嗰個好似白宮咁嘅建築物咧，就係財廳啦。最後我哋就嚟到呢條街，咁啊點解要嚟呢度咧？財廳前咧，其實咁嘅，呢度咧仲有一個餐廳係可以推薦嘅，並唔係西餐廳，而係一直行到差唔多到財廳門口嗰度嘅。嗱，我要講嘅咧唔係呢個西餐廳，而係前邊將我哋廣府飲茶文化發揚光大嘅點都得，就喺前邊嘅啫。嗱，就係喺太平館行前少少。點都得騎樓手信街，咁咧呢度除咗飲茶以外咧，你仲可以買好多手信嘅。咁當你飲完靚茶之後咧，就可以喺度買啲手信翻去慢慢嘆噶啦。好，咁啊，我哋今日影片亦都到呢度為止啦。希望我俾到嘅資訊可以幫得到大家。
咁我俾到嘅資訊咧，係憑藉住我喺呢度真係由細住到大得出嚟嘅經驗，一路食出嚟嘅。咁有啲喺影片裏邊冇講過，咁我相信大家就可以明了得到。基本上我大部分都涉獵過嘅，好食與唔好食，亦都係比較切合我哋觀眾所喜歡嘅。咁啊，當然你會話啱啱我哋去食嗰個餐廳應該係一個邊界嚟嘅。正如啱先我哋喺魚生市見到有啲咩麻辣小龍蝦啊，又或者仲有啲咩韓國烤肉啊，我相信我哋嘅觀眾係並不會太喜歡嘅。我推介得嘅相信大家可以接受得到各方面嘅需求啦嚇。好啦，咁啊今日影片到呢度為止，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